Hello，我係 Peace。咁咧，我想開一個系列咧，就係拍呢個喺唔同地方嘅人咧，佢哋上網揾到介紹香港嘅嘢食咧，嘅餐廳啊。咁樣如果係香港人食嘅話咧，個感覺究竟係點咧？究竟係咪真係好好食啊，值得去食咁樣咧？咁我上網睇過唔同地方嘅網頁啦。咁其實咧，介紹香港嘅餐廳啊，咁樣都係大同小異嘅。咁咧，出名嘅鋪頭咧，咁多數都係嗰一堆啦。咁其實咧，就唔係話每個地方介紹嘅餐廳咧都係會好唔同咁樣嘅。咁不過咧，都係會有一啲咧係唔同嘅，因為始終咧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啦。咁我除咗會根據翻喺唔同地方嘅網頁裡面介紹嘅餐廳去試下之外咧，咁我仲會去參考下一啲可能 YouTuber 啊，咁樣佢哋會介紹啲乜嘢咧？咁我都會去試下嘅。咁究竟喺香港人去食嘅話咧，究竟係會點啦？咁所以今日嘅主題咧就係究竟台灣人推介嚟香港必食嘅餐廳，究竟香港人食個感覺係如何咧？咁第一間咧就係呢間蘭芳園啦。咁咧佢就已經係好出名㗎啦。咁我依家身處呢間咧就喺中環啦。咁其實喺尖沙咀咧都有一間嘅。咁就喺呢個重慶大廈嘅隔離嘅啫。咁蘭芳園咧其實喺1952年咧就已經開始至到依家㗎啦，係香港最悠久歷史嘅茶餐廳啦。咁咧係佢哋去發明呢個以呢個茶袋去沖製絲襪奶茶嘅一間茶餐廳嚟嘅。咁平時咧都係大排長龍㗎啦。咁因為今日咧我就好早嚟啦，其實依家係9點嘅啫，朝頭早9點。咁所以我哋依家趁佢冇人排咧，我哋就去試下啦。咁入到嚟之後咧，其實呢度都好多人啦。咁其實多數都係遊客嚟啦。咁喺呢度咧，其實最出名就係呢個，即係如果講食嘢嚟講咧，就係呢個葱油雞扒撈丁啦，同埋呢個深多多撈丁呢一啲嘅。咁咧在場有好多人都係嗌呢個葱油雞扒撈丁啦。咁不過依家係朝頭早啦，咁啊9點，咁我就唔係好想食太油膩啦，所以我就試呢個傳統戒香西多士嘅。咁同埋我都嗌咗一個佢呢度最出名嘅絲襪奶茶。咁我就揀咗熱啦，因為我覺得咧有好多飲嘅嘢咧，如果係有熱嘅話咧，熱係好飲啲嘅。咁因為我依家係早餐時段嚟啊嘛，咁佢咪有個早餐嘅餐牌嘅。咁我就係唔係好覺有我啱啱講嗰兩樣嘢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食嘅話呢，就要額外嗌啦。咁就喺第二個餐牌度嘅。咁就係喺我啱啱影嗰個綠色嗰個餐牌嗰度。咁呢，佢個奶茶呢就到咗先啦。咁我哋首先就試下佢呢度嘅招牌嘅絲襪奶茶啦。佢嗰個茶香呢係非常之夠啦，而且唔會話好重奶味咁樣。跟住呢，味道又淡淡地，唔會甜。咁呢，味道係幾好嘅。咁佢呢個就本身有足夠嘅味道啦。咁如果你覺得唔夠甜嘅，先至再去加呢個糖咁樣嘅。咁根據佢個官網講呢，佢就係用呢個澳洲嘅奶源啦，再加呢個印度嘅阿薩姆紅茶去調配出嚟嘅。我覺得飲落去呢係非常之舒服嘅，唔會好似平時嗰啲係太澀啦，或者係太奶咁樣嘅。味道非常之適中。咁跟住就係呢個戒香西多士啦。咁望落去嗰個顏色呢係炸得非常之好啦，嗰個金黃色呢係啱啱好。然之後上面呢，佢就有塊牛油咁樣啦，咁就搽勻佢。然之後呢，佢張台呢就有一個糖漿呢，你可以自己去加嚟食嘅。我自己呢就中意超多嘅糖漿嘅，所以呢，我落咗勁多。咁你可以見到呢，佢中間係有啲黃色嘅戒香喺度啦。咁我哋呢依家呢就試下佢先啦。我覺得呢，佢嗰個包呢係非常之鬆軟啦。咁炸完出嚟呢，再加埋佢啲戒香啊，再加啲糖漿咁樣呢，成件事係好軟腍腍啊。佢就算染咗蛋炸呢，都唔會好似有啲茶餐廳呢會炸到某啲位好硬啊，即係可能有啲位會炸耐咗咁樣咯。佢係炸得好平均，而且係好腍嘅，好軟熟啊。咁你見到啦，佢有戒香喺度啦，但係其實個量就唔係好多啦。咁我啱啱食有一啖呢係嗰個戒香味係重嘅，但係之後呢其實就唔係話好過咯。咁如果你去食佢一啲比較油膩啲嘅嘢，或者係食佢個西多士而你攞得好多糖漿，想解下你嗰個好甜或者太油嗰個感覺呢，我覺得你配埋一個熱嘅絲襪奶茶嘅話呢，係非常之舒服。因為佢嗰個奶茶呢係真係順滑啦，而且係唔會好重奶味嘅，嗰個茶味同埋個奶味係好平均咯。好，咁我哋輕輕食咗個西多啊，飲咗杯熱奶茶呢，咁就出咗嚟啦。咁我覺得呢，食物嚟講呢，嗰個質素呢係正常嘅。
OK 好食，但係咧佢個奶茶咧係真係好飲嘅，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為一杯奶茶嚟蘭芳園咧，咁我覺得 OK 嘅。咁我就冇嗌嗰個葱油雞扒撈麵啦，係咪？咁我見到在場有好多唔同嘅旅客咧，都要嗌呢個雞扒葱油撈麵嘅。咁望落咧嗰塊雞扒咧都幾靚啦，面頭油油地咁樣，而且佢個皮咧望落係脆嘅，然之後係有醃到啦，望到。咁不過我望落去佢嗰個葱油撈麵度咧，咁我就覺得個葱油好似略鹽咧就少一啲咁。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嚟睇下，可以嚟試下，究竟即係大家都介紹嗰個葱油雞扒撈麵咧係咪好食嘅？咁我覺得作為香港人嚟講咧，純粹嚟食嘢嘅話咧，就唔係好方便啦。因為唔係話遠唔遠啊，係因為蘭芳園已經好出名啦。咁多數咧，無論閒日同埋週末咧，都好多旅客嚟㗎啦。咁不過咧，我覺得如果你係過嚟買杯奶茶飲咧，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佢杯奶茶真係好飲啦，而且你話外賣一杯奶茶其實都係喺出邊等啫，係咪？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我諗唔會等好耐嘅。咁如果係為一杯奶茶而嚟嘅話咧，我覺得我係會願意再嚟嘅。好，咁下一間咧就係尖仔記啦。咁估唔到咧，一開門咧就已經有好多人喺前面排長龍入去食啦。咁我哋依家就入去試下佢先。咁呢間尖仔記咧，其實就係喺啱啱嗰間蘭芳園咧。轉翻落去咧，咁樣就會到㗎啦。咁佢咧就係攞過好多屆嘅米芝蓮嘅。好，咁呢間尖仔記咧就係食呢個雲吞麵啊、鮮柳麵啊，同埋呢個鯪魚球麵啦。咁我咧就嗌咗呢個雲吞麵。咁呢一嚟咧就見到佢有3大粒嘅雲吞啦。咁全部都係幾大粒嘅。然之後咧個份量都幾多。咁你可以見到佢個麵咧係都多嘅。咁個湯望落去咧就比平時食嗰啲深色啦。咁我哋就首先試咗個湯先。飲落去就比較鹹味啦，而且係有啲葱味咁樣啦，但係就唔似平時嗰啲有啲大地魚味啊咁樣，我就呢個又唔係好飲得出。咁啊試下個雲吞先。咁佢個雲吞咧係大概有3隻嘅蝦啦，然之後就有啲豬肉啊咁樣再包成嘅。好咧係佢嘅雲吞咧就唔覺係好似平時有啲食完咧，你會覺得哇好重味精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呢個就冇嘅。唔可以話冇嘅，但係冇平時嗰啲咁重咯。咁跟住我哋試下個麵先。咁個麵呢，我覺得就本身個麵本體就冇乜味啦。咁但係呢，佢就會索到啲湯嘅味啦。仲有我覺得係比較軟身咯，比較腍身。平時嗰啲係比較爽啲嘅。好，咁我哋食完呢間尖仔記啦。咁佢咪唔好食呢？唔係，佢好味嘅。但係對我嚟講呢，我就覺得平時香港街邊嗰啲雲吞麵鋪啊嗰啲會比較好味啦。但係如果作為遊客嚟講嘅話呢，我覺得食呢間係 OK 嘅。因為平時街邊嗰啲呢，如果你見到佢太舊啊，而又冇人介紹俾你知嘅話呢，你都唔會貿貿然行去食噶嘛，係咪？咁但係呢間呢，佢又有攞過米芝蓮啦，而且個裝修又整得好乾淨好靚咁樣啦。咁所以呢，就係會變咗遊客嚟食咯咁樣。不過又咁講啦，其實最正呢就係佢嘅雲吞啦，好少可呢係會有咁多蝦喺裏邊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嚟試下佢個雲吞係 OK 嘅。好，咁下一間咧，我哋嚟到上環嘅一間叫做龍邦燒味嘅茶餐廳啦。咁我相信如果喺呢度附近翻工嘅人咧，都會知道呢間嘅啦。因為咧，我知道好多人喺食飯嘅時候咧，都係會過嚟食嘅。咁佢出名嘅咧就係佢哋嘅乳豬啦，同埋佢哋嘅叉燒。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試下佢先啦。好，咁我哋入到嚟啦。咁咧，依家就係10點啦，但係都照有燒味飯食嘅。但係咧就未有乳豬咯。咁同大家睇下呢度嘅餐牌先。咁呢度咧就係佢哋燒味飯嗰個餐牌啦。咁咧我就嗌咗呢個燒味雙拼飯，咁就要咗叉燒同埋燒肉。咁咧如果要乳豬咧就要改拼嘅，咁就加9蚊。但係因為未有咧，咁就我就揀咗叉燒同埋燒肉啦。咁呢度仲有一啲就係一啲普通茶餐廳嘅嘢食啦。咁因為其實佢除一間燒味鋪咧，佢都係一間茶餐廳嚟嘅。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常餐啊，同埋早餐。咁跟餐咧我就嗌咗個熱飲啦，就嗌咗杯熱奶茶。咁我哋都試下佢先。望落去咧，佢係茶比較多嘅，因為比較深色。係，佢本身咧就係冇乜甜味啦，而且咧就係茶味係重啲嘅。咁當然奶味就係偏少啦。不過都係好飲嘅。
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燒味飯啦，雙拼飯。咁咧一嚟就見到有好多嘅燒肉啦，有啲叉燒啦，同埋一大堆嘅飯，仲有一條嘅菜心咁樣嘅。咁再附送咗一啲葱蓉啊，去俾你食啦。咁我哋首先試下呢塊叉燒先。咁佢就仲帶有啲窿邊咁樣，而且望落咧係偏瘦嘅，冇乜肥肉嘅。咁啊試下佢。試多嚿大塊啲嘅先，咁咧食到咧佢個叉燒咧係有好濃嘅蜜汁味啦。然之後雖然佢係瘦嘅叉燒啦，冇乜肥肉，但係你食落去咧佢都係腍身嘅。咁味道可能邊位嗰啲咧會比較鹹，但係其實總括嚟講個味道都係啱啱好。咁鹹啲嗰啲咧，我哋送飯咧就正啦。咁呢個咧就係燒肉啦，咁就有肉嘅部分啦，有少少肥，然之後就搭塊皮咁樣嘅。咁我哋就試下先。咁咧佢成嚿咧就好腍，然之後個皮就係少少脆啦。咁啊個燒肉咧就冇咗最底通常比較深色啲嗰層咧就係有鹹有硬噶嘛。咁佢咧就冇咗嘅。咁所以成嚿食落去就係爽同埋腍咯，幾好食。好，咁我哋食就食完啦。咁我就覺得都 OK 唔錯嘅，因為佢啲叉燒啊同埋燒肉咧啲肉質係唔柴啦。咁我覺得已經係好難得噶啦，因為依家有好多地方咧。其實嗰啲燒味咧都係一般般啦，而且肉質係唔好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間係唔錯嘅。不過就唔係話真係哇好好食啊咁嘅感覺啦。咁我覺得如果好似遊客咁樣跟住人哋啲推薦啊介紹嚟試下咧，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體驗下食燒味飯咁樣。但係就係真係一個正常嘅燒味飯咯，就唔係話太特別。不過佢就真係唔差嘅。好，咁同大家食咗咁多間食鹹嘢嘅餐廳之外咧，咁我哋就去同大家食一食甜品啦。咁喺香港咧，網上有2間嘅烘焙店啦，就係都幾出名啦。咁第一間就係好多人都識嘅 Bakehouse 啦。咁第二間咧就係我依家面前呢間 #B 啦。咁咧就係呢間 #B 啦。咁咧平時都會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嘅，尤其是係有好多遊客啦。咁佢就係出名一個拿破崙嘅千層塔啦。咁咧佢有幾個出爐嘅時間嘅，咁大家就要自己留意下啦。咁呢間 #B 咧。就係除咗呢個千層塔之外呢，咁佢都係有賣一啲麵包啊咁樣嘅。咁就係依家我面前呢個櫃台裏面嗰啲麵包啦。好，咁因為咧呢間 #B 就係出咗名呢個千層塔啦。咁呢個就係拿破崙千層塔。咁咧佢就係好似個花形咁樣啦。然之後佢嘅個外皮咧係酥皮嚟嘅。然之後佢裏邊咧就係好似蛋撻咁樣。其實係葡撻咯，應該係話，因為佢有啲焦糖喺面啦。佢係拿破崙焦糖嘅千層塔。咁咧呢個就係18蚊嘅。咁我另外買咗一個咧，就係我見到佢應該係新㗎啦，就係一個柚子味嘅千層塔，咁就24蚊。咁我哋一陣間都試下佢嘅。咁依家我哋就試咗呢個先。咁其實咧佢就係好似普通葡撻咁啦，只不過我就覺得係佢個皮咧，個塔皮咧就比較薄，然之後佢係特別啲啦，好似花形咁樣啦。咁佢個蛋咧，我食得出係好重蛋香味嘅。咁啊，雖然好似葡撻咁，上面有啲焦糖啦，但係就唔會覺得話好甜嘅，味道啱啱好。咁原來咧，佢個底嗰度咧都仲有啲焦糖嘅糖漿喺度嘅，唔係淨係得面頭嗰啲焦糖咯。咁咧，我哋試埋呢個柚子味先，睇下有咩特別。佢個樣咧望落去似係奶撻咁樣嘅。好。佢食落去竟然咧係似檸檬塔咯，嗰陣味，感覺嗰陣味咧係好清新啊，呢個都唔錯。我諗如果大家撞正咁啱我出呢條片嘅期間咧，大家去買嘅話咧，如果大家想食一啲清新啲嘅塔嘅話咧，可以試下呢個柚子嘅千層塔。咁呢個係冇咁甜啦，同埋好清新啊嗰陣味。咁佢原本嗰隻咧就係其實好似普通嘅葡撻咁樣嘅啫，只不過咧個樣就特別啲。咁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呢間同 Bakehouse 咧其實都好食嘅。但係佢哋就唔同類型咯，佢嗰個係一個酸種嘅葡撻，咁呢個就係一個千層塔。雖然食落都係同葡撻一樣啦，但係嗰個感覺係有少少唔同嘅，所以我2間都係覺得好味。好，咁過完今日之後呢，我覺得喺網上介紹嘅嘢食啊餐廳係咪一定大部分都好食呢？就唔係嘅。咁呢有啲可能係俾網上嘅人吹捧得好勁啦，而好受歡迎咁樣。而有啲咧真係真材實料嘅，咁呢啲咧就要大家去自己去探索下啦，睇下邊啲係真係好食啊咁樣。咁就因為咁樣咧，我就對嗰啲餐廳咧好有興趣啦。咁所以我就想開呢個主題啦，就係試下喺唔同嘅地方，佢哋網上都有介紹嘅香港餐廳咧，
究竟係咪真係好食呢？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呢個主題嘅話呢，就記住俾翻個 like 啦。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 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同埋記住訂閱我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